個青雲市場咧，真係3蚊、5蚊、8蚊有雞翼噶啦，因為太多嘢食。咁多嘢揀，全部都咁平，冇可能食唔飽嘅。係啦，青雲民生市場。啲人話要去呢個流青雲市場嘅，平步青雲啊嘛。好啦，去睇下咩食，睇下咩食。走。1塊錢一個嗎？對。這個什麼味道啊？香芋啊，木耳啊。一個玉米，一個馬蹄，一個香芋就好了。資源4個都可以。那我們就2個蝦餃，一個這個，一個這個吧。啊，這10蚊4個，1蚊1個。我呢個香芋餃，你呢個係馬蹄。哦，個皮好 Q 啊，個芋頭鹹喎，我哋甜嗰啲。佢豬肉都幾好食喎。芋頭好香，有啲肉絲，有啲蝦米咁樣。我呢個馬蹄只係加咗佢少少馬蹄嘅口感㗎。但係佢啲肉都幾純粹精瘦肉嚟㗎喎。1蚊1個可以喎。我覺得啲餡做得幾好食。係咯，蝦餃。粉多啲。我想講。我覺得食1蚊1隻嗰啲好啲。我細個成日食呢條燒賣做早餐嘅喺廣州。我未食過呢個，呢個糯米。你未食過啊？係啊，糯米入邊有啲燒肉㗎。咪就係好似啲皮包住啲糯米飯咁樣。係啊，糯米飯，跟住入邊有啲叉燒啊、燒肉咁樣嘅。佢有啲香料，我唔中意。係啊，有啲五香粉㗎嘛。就係五香粉。燒賣就係咁樣㗎。呢係咪粵西到廣西呢邊都啱食薯菠蘿啊？5塊錢一盒。哎呀，反正薯菠蘿我都覺得好香啊。點解有紅色嘅？有啊，印尼紅，第一種品種，3個品種這裡。哦，是印尼的，這個是泰國的。泰國。海南的。點解你買呢個幾錢㗎？5蚊。5蚊一盒。5蚊雞係嘛？5蚊雞。好食又買。多少錢？3塊，我們要一隻開口笑。這麼大的開口笑。啊，你這裡也有糯米飯吃啊？有啊。哦，糯米飯多少錢？5塊。5塊，你的糯米飯能看一下嗎？是什麼樣子的？看看。原味的。哦，快咁原味的。那我們來一個原味糯米飯吧。個個都5顏6色的，就你是普通的白色的吧？3月4月那是有那個植物長的時候啊，就有汁啊，就有汁。現在沒有那種植物嘛。哦，哇，5塊這麼大碗啊！是啊，那拌了很多什麼料啊？這大菜、脆脆、黃金豆啊，黃金豆，還有那綠豆沙、芝麻，還有芝麻，有2個。哇，5塊錢好划算啊！哇，好多叔叔不要給多，5塊就是正常這麼大的分量嗎？不用，好吃就好，是吧？好吃就好，好的。出門就想高興嘛。高興，對。晚上在底下這裡看那個噴泉。噴泉。哦，噴泉。相當有名咯。哦，好。大叔推薦啲噴泉看啦。5塊錢，這麼大？5蚊雞咁大個飯團。買咗一個笑口棗3蚊。哇，5蚊雞。跟住仲有5蚊嘅菠蘿。5蚊菠蘿係啊。笑口棗同個飯團一樣大。咪就係咯。哇，真係見到都飽啊，咁大嚿。哇，我仲咬個臘腸添啊。係咪？仲有啲脆脆啊。係咪好大嚿？同埋啲豆啊。佢有好多味道啊，好多種唔同配料啊。我未食過咁樣嘅糯米飯。係，哇！啲飯真係乜味都有啊。呢度真係好多嘢食，好嚟行啊。呢一個直頭係等於頂咗廣州嘅1罌笑口棗。哇！食煎堆咁樣。3蚊一個嘅賣過。哇！啲豆腐好臭啊！發酵過的。它就是這樣子發酵出來。對。就是毛，然後再直接放去炸嗎？對。要不要來份炸一炸？多少錢一個？試一下吧。外酥裡嫩。你有經常吃嗎，美女？我沒有吃過。沒有吃過，我們也沒有吃過。我們也沒有吃過。哦，菠蘿。我們也有啊，也有啊。我們也買。是。好的，這個這樣的我敢吃，它這種我也不敢。這個價。哇，這個我也不敢。肥豆腐。我一直在那裡，我覺得臭豆腐那種臭，我覺得這種臭，我覺得有點都不一樣的。然後就是拌這些料拌上去嘛。我要多點辣，我怕不辣不敢吃。臭豆腐。係咯。試一下。咦，佢炸完其實都係臭豆腐嘅味嘅聞上去。它有拉絲黏黏的感覺。聞下啲臭豆腐，食入去咧，好似嗰啲糯米粉團咁樣入邊，真係少少豆腐變咗質之後，連個狀態都變咗啊！係咯，開始軟綿綿嗰啲感覺，但係啲軟綿綿得嚟咧好粉狀。我覺得似嗰啲咩啊，粉團濕咗水咁樣啊！我覺得個相機啊，企得耐呢個人都不能休。我哋行完出邊嗰啲檔攤入嚟咧，真係好傳統嘅市場啦。係啦，我咪市集嚟嘅添。都好多嘢買嘅。我要這個豆花多少錢？這個
4塊是吧？好的，冰炸豆花，這麼冷還要吃冰的。啊、好，謝謝。一生好強的中國女人係嘛？係啊。我覺得天氣都開到白色，仲要食冰炸豆腐花。就係咧，咁凍嘅天氣。來都來了，試一下嘛。嗰啲冰沙咧係紅糖嚟嘅，跟住呢個豆腐花都幾滑喎，唔係好似啱啱好一啖冰一啖豆腐花咁樣夾埋。超凍，好純粹嘅味道，就紅糖豆腐花，其實豆腐花味都唔係好重，主要紅糖比較多喺度啊。但係4蚊都幾好啊，幾好啊，抵食啊！點解唔係喺廣東品城嘅？我哋已經食咗啦嘛，同埋而家過年唔係過完年都嚟玩啊嘛。成功跑出廣東，係翻工係嘛？係啊。以前喺手機度睇到你哋，估唔到喺現場見。就係啦，估唔到嚟到廣西見到我哋啊！好啦，拜拜，多謝，多謝。呢個青雲市場咧，我覺得全部都性價比好高嘅，即係3蚊、5蚊、8蚊個雞翼啦。目前食呢幾樣嘢咧，都唔係話好踩雷嘅，即係唯一嗰個毛豆腐有點接受不了，其他都還好。各式各樣都有，咩口味都有，獵奇都有啊！好啦，咁我哋下一站專攻螺螄粉，冇錯。好雖然之後咧有少少辣辣地嗰種刺激感上嚟，哇，其實都幾正喎！你唔好話去呢個柳州，上次話去啊嘛，買高鐵票200幾蚊張飛啊！喺廣州食咗一餐啦。廣州食咩先？廣州梗係有廣西嘢食㗎啦。嗱，你將呢啲錢轉俾我。啊？你唔好打開我支付寶先，等下先。我們的牛雜是可以自選，火鍋的、生炒的，還有涼拌的都可以。牛肚我要一點，百葉，然後牛蒡，然之後仲有啲腸。這個是什麼？哇！哎，呢個。喂，那個。哇！我第一次見啊，這個。我們的牛筋。這個是不是一整個拿去也可以的？整個的話就太多了嘛。我們這個是展示，然後展示切好的。哦，那我們再來搞點。這是什麼？牛蛋。蛋啊？你想食啊？我未食過。哎呀！唔係啊，冇啊！這是完整的一個腦。對，然後你要一個的話，我們也可以讓師傅幫你切小塊的。哦。我們是可以做涼拌的，就是撈起牛雜，還有涮火鍋。火鍋是什麼鍋底啊？我們是廣西酸辣火鍋，用的大頭川筍，筍尖15厘米以上是最酸，最嫩的地方。咁犀利！然後的話，我們也是炒制過以後再做的火鍋，可以跟客人選擇的，它是微酸微辣，然後客人如果覺得最後不夠酸不夠辣，我們可以幫他加酸加辣都可以。食嘢之前咧，先驗貨。幾快啊！要兄弟你要黃金，黃金，咪係啦，咁咪啱啦。哇，好酸！係咯。但係佢酸得嚟咧，好快過。酸完之後咧，有少少辣辣地嗰種刺激感上嚟。哇，其實都幾正喎！你唔好話，好有層次嘅酸啊，酸菜、酸筍啊，嗰啲番茄啊，嗰種好複合嘅嗰種酸嘅味道。係啊，我覺得幾開胃。係啦，第一下，咁係我最中意嘅。滾啊！牛柏葉啦。沙滾啊！而家。嚟。點佢呢個秘製經典蘸水啊，香辣蘸水。幾靚好香啊！嗰個牛柏葉味。係嘛？係喎。哇！佢辣味幾刺激㗎，佢入口已經刺激我條脷。我因為我係未去過廣西柳州，我未食過㗎，我會覺得好似打開全新世界咁樣。佢直情係我覺得有嗰個東南亞風。係啊。好爽，好酸辣，哇！個牛肚好新鮮㗎。哇！呢個醬汁我就咁食都覺得又好食。係都幾好食，因為佢都係帶個酸味，都係嗰種開胃嘅感覺。因為然後個辣味係刺激感啫，但係都唔算好辣。我覺得齋酸我頂唔順，但係咧佢有少少辣咧，加埋我就覺得好爽快感覺。呢個係天梯啊，係天梯。幾多對能到幾多精髓，能撐下去，竭力也要為愛盡瘁，抱緊一生未覺累。俾你過渡啲時間㗎咋，要錄幾多秒㗎？你喺度我唱歌收錢㗎。嗰度有個秒數睇嘅，5到8秒、8到10秒都有，1到2分鐘都有。哦，係喎，上邊有寫喎，飲落去汁。因為天梯冇乜味嘅，全靠呢個帶出嚟佢嘅口感。嚼落去有牛味，好似啲汁水咁滲出嚟有牛味。雕龍。
嗰啲牛肉真係好嫩滑喎。之後咧，你啱啱好嘅時候咧係粉嫩嘅狀態，係啊，有酸有辣，係咪好食？而家就試下呢個涼拌嘅，呢個毛肚厚切先正啊！呢啲位係最好食、最爽脆俾你啦。我都中意食嘅話，呢個涼拌醬好香啊！係喎，佢咧同呢個鍋底係完全兩種世界嚟嘅，有牛筋啦、牛柏葉啦、牛肚啦，有呢個牛五花子、吊龍都有。個涼拌好嘅，因為個涼拌就咁焯下水之後咁樣撈，嗰啲肉質咧仲係好大，啱啱好。係咯。底下整嗰啲粉喺下邊先至抵死啊嘛！哇，咁個酸辣粉，吸上呢個辣汁。咦，正嘅正嘅哇！正。正！呢個粉好薄啊！呢個汁唔算太鹹啊！你知啦，撈到粉喺底度，你驚佢啲汁過濃鹹咧就係食唔到噶嘛。呢個係酸辣我食到啲粉，我而家食得出嚟啊，因為佢作啲汁比較多。呢個汁都係偏酸一啲。係啊。甜嘅火鍋，你食呢個酸辣嘅涼拌，哇個口感係兩種層次嘅。係啊，但係我中意呢個涼拌多啲。係嘛？係，我覺得呢個味啱我啲，又唔係啱好，我覺得個味。你中意啲粉啫。哇，都幾好食嘅。唉，好食啊！加上呢啲天氣，食嘅打邊爐暖身啊！但係我都係想去柳州，因為未去過柳州，點對比係咪真係咁地道咧？哦，咁又係，你想食酸辣嘢啫係嘛？哦，東南亞酸辣味都好啊，好唔好啊？邊度啊？泰國嗰頭啦，而家啲人興去泰國旅行啊。泰國？係啊，泰國好玩啊！有咩食啊？又有風景咧，又有海灘啊，又有人妖。天氣熱啲咁樣，去暖冬係嘛？泰國離嗰個緬甸近啊！邊個夠膽得罪我？你前面飛嚟一個97年嘅細路仔，佢明明係91嘅，啱啱15年。大家唔好信佢。你係獄警憑乜嘢啊？憑乜嘢我已經坐監明啊你！我反對，我冤枉嘅。而家我哋得翻6個鐘頭嘅時間，所以我哋要食6間餐廳。幾多間啊6間。 6間還好啦。還好係嘛？咦，係啊，你好。咁都遇到。係啊，你哋㗎。多謝。好啦，咁我唔打交。好，使唔使影張相啊？好啊，影張紀念下啦。啱啱見到你哋。係啦。好開心。多謝。拜拜。一到埗香港，即刻帶你心心念念嘅坐監。我冤枉啊！冤枉啊！我點會心心念念啫？我係未試過，即係你知道啲港劇啊、影視作品好多呢啲咁嘅題材㗎啦。電影啊、港產片又好出名啦，由細睇到大㗎啦。呢啲情景啊，好熟悉㗎啦。咁有得體驗啊，梗係想去體驗下啦，係咪先？再找個樓坐一下吧。行呢條樓梯上去咧就係1樓嚟㗎啦，已經。上咗去之後，沿住呢一條大管理嘅通道咧，左手邊第15個就係㗎啦。好，唔該晒你，哇，多謝你啊！如果唔係自己都唔知點行。係，終於嚟到啦，因為非常之大嘅，即係如果大家真係唔知，真係問下啲哥哥。喂，有啲 old school 咩啊？2046啊！Oh, good. Because this is so great. Yes. Okay, no problem. Bye bye. 佢影相好似好專業下喎，我見佢識得動態行嚟行去咁俾佢要求好高，跟住佢話影完之後點解我塊面咁綠嘅？佢企喺嗰兩間燈打到，兩邊都係綠光界。跟住佢就覺得點解咁綠嘅？咁冇辦法啦。愛是一道綠光。監獄長流啊！人生於世上有幾個知己？有冇肥媽喺度㗎？攞入去啊！入去擺咗啲模型喺度啊！哇！以前啲人唔係一間房咁細，突然間入到嚟有啲驚啊！呢個地窖咁樣嘅，就係咁細咯，瞓一張床都冇㗎啦。太細啦哇！突然間有種內心咧，有啲嗰啲好似被擠壓嘅感覺。係啊，咪呢度俾人困住啲地牢咁樣咧，喺廣州。
個先，哇！我呢個係單人房嚟嘅，單人房。呢個單人房即係豪華先叫單人房。你睇下入邊，哇！就係呢啲咁嘅吊床。呢個就係頭先講嗰個3個人瞓。呢啲都架床，哇！真係逼到。好啦，跟住佢話再行到盡頭轉左參觀一輪之後咧，終於嚟到我哋要坐監嘅地方，就係呢間咖啡店，個個都笑住出嚟嘅喎。呢個監大家都坐得幾滿意。係呢啲賓至如歸嘅感覺。係嘛？咁我哋就事不宜遲，先點一杯監倉咖啡嚟嘆下先啦。係有咩監倉咖啡？哇！呢啲有位隨便坐㗎係咪？真係喎，係啊，隨便坐喺呢啲位。係啊係啊。唔該點嘢係咪呢度？咁啊，要一個百香果，跟住我要 ice mocha。係。唔該晒，好坐低。絕 call 我。call 啦 call 啦。要走啊！跑慢啲都打。入邊啲幾香咖啡豆味啊？係嘛？對對對對。俾女仔撩啊！睇小神都唔得啊！係咁㗎啦，冇辦法啦。啲人話：是我太餓了嘛？看到阿倫都覺得他眉清目秀。本來你這個話，你姐妹你真的餓了。本來就係眉清目秀。喺監獄度，但係咧你有種賓至如歸嘅感覺。我唔係你係，即係但係咧，佢而家打通咗，可能闊落啲。嗱，如果頭先我哋坐咁樣，啲牆好細咧，真係佢嗰啲即係窗門的色咁樣少少陽光嗰啲咧，其實成個人係會好壓抑㗎。即係喺一個咁狹窄嘅地方度過幾廿年，或者係終身監禁嗰啲咧。話到明坐監啊，梗係啦，所以醒醒定定亂咁嚟。你啊，亂嘅走去出去非禮你啲男仔啊！你講，非禮你，幾好飲嘅，係咪啊？主要百香果一味，香港仲有乜嘢啊？梳打。唔知啦，百香果。佢嘅百香果檸檬梳打，檸檬就上邊嗰片乾。但係咧呢杯嘢賣50幾蚊咧，確實真係坐監嘅價格。因為咧，你知唔知點解特別貴啊？點解？坐監咧入邊嗰啲嘢好貴啊嘛，通常要你睇。係咁你出邊10零蚊嘅，呢度50幾，合理啊！一定唔係咁話特別好飲噶啦，呢度啲嘢飲，只不過係有個體驗一下環境，坐一坐。係咯，千辛萬苦咁行上嚟。揾個監床，呢個監你坐得滿意嗎？幾好，體驗一下啊！挺好的，下次再來係嘛？翻咗屋企咁，我都有諗起嗰個通電瓶車嗰條友，裡面的有仔有女說話又好聽，個個都是人才，說話又好聽，超喜歡裡面的。哦，你真係好適合呢度。係嘛？我要我㗎，我唔要同呢個人坐同一個監倉啊！點解會咁樣㗎？明明係佢飛嚟喎，你仲要將佢兩個混埋一齊，慘無人道啊！係。邊個夠膽得罪我？花咗100蚊體驗咗坐監，冇錯，唔錯嘅，付費坐監。即係如果你喺中環咁，又有個地方想睇下啲古建築啊。OK 嘅，話晒都百年建築啊，雖然係監倉。建築即係見證下啲曾經嘅歷史啦，可能係就係嘢飲就爭咗少少，但係你呢度唔好要求太多。同埋咧，如果真係大家真係肚餓嘅話，都唔好喺呢度食嘢。我哋第一間店已經打卡完啦，即刻去第二間。而家咧帶你去體驗劉德華同款。劉德華係咪啱咯？我本身都係劉德華同款嚟嘅。劉德華最中意嘅甜品店，講係咁講，唔知係咪真嘅？但係去後頭街，印度呢度係。
你喺中華過去嗰間甜品店咧，最好就係呢個字，咁自己搜一下，車3蚊，咁唔使係咯，即係地鐵咧就係10分鐘，再唔係落車車。手機原來3蚊。哇！落車！哇！我飛人舒服晒。唔該晒你啊！唔該晒。係就係嗰度係嘛？嗰盞米黃色嗰個。好，唔該晒，拜拜。嗰度？哦，呢個。呢個啊？係啦，有個獅字嘅，2個。好，呢戰呢度就係食嗰個榴蓮。榴蓮水晶珠。我要食嗰個龍眼冰。你食龍眼冰啊？龍眼椰果冰40喎。榴蓮啦。要個榴蓮水晶珠同埋龍眼椰果冰。咁2樣嘢。第2間餐廳94蚊成為。大家頭先2杯咖啡。咁嗰度有間坐喎。呢個係龍眼冰，好香嘅龍眼味，但係咧得嗰2粒，我嫌有啲小氣。嗰啲豬豬咧，係啊，好爽啊，冇味後味，好脆嗰條爆脆豬。哇！啱啱好熱，呢度豬肉，呢個冰沙咧，龍眼汁佢做嘅，好清甜。呢個冰沙對龍眼肉嘅甜度咧幾乎一致。哇！純榴蓮肉，好濃嘅榴蓮肉。係高級榴蓮肉嗰啲，唔係嗰啲真係好差嗰啲。呢個榴蓮肉好濃嘅，應該話佢個榴蓮肉嘅成熟度係好啱，甜味都好夠啊！個榴蓮味，呢個已經係最靚嘅時候，應該係講佢個肉。佢揀得好。哇！好高啊！加個榴蓮味就絕對好食。哇！係嘛？好濃啊，好靚啊啲肉。你仲食到榴蓮一絲絲嗰啲纖維嘅感覺。係啊，少少你睇佢連接啲衣就知道啦。咁所以話價錢差唔多，梗係講榴蓮啦，係咪先？清咗未啊？差唔多啦。今日嚟個榴蓮課題，食完呢個，再帶你去食個榴蓮糯米糍。糯米糍？榴蓮糯米糍。都好，養嗰啲榴蓮糯米糍。走。跟住我哋而家去旺角。陸上，歡迎收睇《星寶記》。阿倫做嘢，阿倫行開啲。我 cut 咗頭先嗰段。歡迎收睇《星寶記》。今日阿寶兒，佢擺落咖喱魚蛋嗰度浸出嚟。有一陣臭臭地嘅腸味。個貓山王，一個奶王，我做啊！等你感受下咩叫泰國，椰香味好濃。係咯，我咁椰奶好勁啊！你有咩諗法？我見到連小明都去你嗰度，同我走，同我翻屋企。個女仔煮嘢俾你食？冇啊！冇啊！咁我咪好似似唔似？似咩？相親現場係咩？相睇啊！相睇係咁樣坐埋食，咁樣相睇係煮埋食咁犀利嘅而家。我唔知啊，你有相過好多次咩？我根本就未相過。湯先啦。飲個湯先啊！蓮藕湯。咩啫？蓮藕湯我唔知咩味嘅，我第一次煲。咁混喎，只可能啲骨同埋啲牛油好勁喎，佢都有蓮藕味嘅，吸唔到蓮藕味。咁係好定唔好啊？比我想象中好。我究竟有幾差？咁你第一次煲啊嘛，係咪先？咁你唔好食啦。平時好似都係你收喺鏡頭後邊嘅，而家你坐喺呢度。我冇感覺㗎。哦，冇感覺，翻去啦你咁。鏡頭前鏡頭後有咩所謂啫喎？係咪啊？都好啊，味道啊。啱好。得唔得？得。全牛丸可唔可以接受啊？梗係可以啦，點會唔可以啫？我本身係中意食牛。咁我知中意食。
個醬咧自己整嘅，唔知你見到我條片。哇！咁算啦，算啦。佢哋魚啊！頭先我係未吞啊嘛，而家得啦。咁我而家唔想餵啊！而家唔想餵啊！我自己食啦。冇啦。好啦。好正，其實都係啊！呢個醬已經調得好似食。你可唔可以讚我用心調呢個醬啊？但係呢個醬喺潮汕嗰先食到咁嘅味啊！花生醬同埋沙茶醬，係啦，幾好正，好正，佢有少少辣，少少野味，幾好正。係我嘅問題定係佢嘅問題？咁佢醬唔係本身係咁噶嘛，係你哋調出嚟噶嘛，係嘛？點解你讚人哋我唔係咁開心咁樣嘅？呢個有種鬧一波嗰種感覺。咩嚟㗎？潮汕風味啊！潮汕話唔識啊！完全啲唔明。何啫？呢兩道咧都係穩陣㗎啦，係咪？你試下啲唔穩陣嘅先啦。唔穩陣㗎嘛，就係呢種。呢個雲南。哇！呢個好肥啊，真係。咁要唔要啊？肥味啊，香。係食到你落嗰隻粉落多咗。我唔知咩粉啊，即係佢表面。迷魂圈嗰啲迷魂粉。唔知啊。食完之後翻唔到屋企。就頭先你笑住望鏡頭喺度落。咁嗰啲係嘛？上啲網上揾食譜咧，唔好食咧，一定唔係我嘅錯，係個食譜嘅錯，同埋係你嘅錯，因為你唔啱人哋嗰啲口味。咁好多網上邊教嗰啲教程唔係真係教人噶嘛，跟住食。整嚿飯俾你，跟住酸菜肥牛飯、壽司飯。舒適。咁樣嘅。好熱啊！突然間。你可能唔使俾加熱噶嘛。唔係，好緊張啊。酸菜味出啲。酸菜味出啲。咁我啲廚藝你打幾分？幾分滿分？你認為咧？即係1分滿分咁樣嗰啲嘢係咪啊？10分滿分你7分。你呢日同我走，同我翻屋企，冇人嚟到我屋企話夠膽打7分廚藝俾我嘅，算啦，係咁噶啦。做咩啫？喂，但係我轉咗咁好食嘅嘢，你竟然話7分？但係有冇女仔煮嘢俾你食？冇啊。冇啊？咁我咪第一個咁咩？係啊，呢個係。係咩？有冇嚟過女仔屋企玩？都冇。哦，有冇？係啊。好多人嚟過我屋企玩咯。咁我度都係嘅。哦，我都知。點解咁多女仔去你屋企玩嘅？嗰啲係拍片拍廣告需要女仔出下鏡啫嘛。我啲演技如何咧？我對你啲演技有信心啦。有信心咩？有。例如咧？你可以演嗰啲。我有幾多山頭一個真漢，讚好嗎？給他一些震撼。我嗰度唔係演食飯嘅喎。係咩？係啊，係演嗰啲無厘頭啊，各種劇喎。咁就演唔到你嗰啲嗰啲嘅喎。即係話我啲戲唔係好夠啦。唔係啊，我覺得可能我見到陸小明都去你嗰度演噶嘛。冇嘢啦。其實點解你唔邀請我嘅？我哋識錄節目之後，識咗之後。我唔係話成日係咪都邀請我？有廣告有機會咪邀請咧？咁係啊，你有廣告邀請，但係你從來冇邀請過我，有冇諗過邀請我呢件事？梗係有啦。有廣告梗係可以就係邀請㗎啦。咁你冇喎，因為未夠熟，係咪啊？之前係點咁都唔好意思㗎嘛，係嘛？啱識就話。你嚟我屋企做女主角。我有個廣告想拍啊，差個女主角嚟我屋企拍啊，係嘛？哇！即刻報警啊！陳真，你嗰時都知咩料啊？陳真話我唔知㗎，呢啲嘢我唔理咁多㗎，跟住佢即刻吸咗。嗰時我梗係唔過問啦。係啊，咪就係。咁你第一次見我嘅時候係點嘅？點啊？係。哇！呢個〜比你第一次出鏡嗰個狀態好睇，真人比上鏡好睇。等下先，我第一次拍係同嘉星、優仔拍我嘅，就係優仔拍得唔好睇，優仔拍得唔好睇，我拍得好睇。
唔係喎，而家講緊嘅唔係拍得好唔好睇喎。啊，咁咪係咯，咁佢拍得唔夠好睇啊嘛。哦，咁所以第一次咧，咁咪公司睇咗條片嘅時候，就覺得呢個女仔好一般啫，係咪？係普通通啫嘛。我就當啦。咁實際上唔係啊嘛。做咩啊？做咩啊？而家冇用啊！我驚你找咗佢，冇開門啊！呢度係你屋企嚟嘅，走去邊啊？你想問咩啊？咩？冇啊！即係第一次見我嗰時，講下第一初印象啦。咩啊？我喺度爆爆㗎，要係即係真人就靚啲。真係梗係靚啲啦。第一次一個拍嘅。同埋點講？做節目啊嘛。專業能力好強啊！專業力好強。例如嚟一日嚟就整蠱你，要食阿撚條脷咁，有冇嚇出嚟啊？咁呢啲好閒啫，我都好專業嘅。你都可以做節目。即係如果陳振話阿撚你俾條脷可以食啊，你會衰嘅。我嗰陣時我會同佢講，即係另外就揸。即係你唔制，而家係你唔制。偶像包袱咁嘛。咁又係你偶像派。咁咪係咯。我實力派，食嘢都食啊，實力派。大家一直話想睇你，咁啊終於都嚟啦。咁我諗咧，大家關注我咧，都係為咗想睇你嘅啫。睇過我之前喺 B 站發嘅嗰啲視頻嘅。睇過，想睇唔到都好難啊，咁多人嚟嘅。咁你睇咗我哋第一期，咁啊又乖啦、鬼鬼啦，我哋第一次拍，你看了有什麼感覺？怎麼講啊？這個怎麼講？即係你睇完嗰條片之後，你有咩諗法？嗰陣時有咩諗法？我而家又要諗翻轉頭，嗰陣時有咩諗法？即係會唔會好尷尬？尷尬啊！咁又好似唔至於。咁會唔會開心？都有嘅。然之後佢仲死喺度話要攞聊天記錄出嚟睇。在猜測是吧？有10%是敷衍。係咪啊？100%，咁你猜的中文不知道回復什麼啊？那就回復一個。你發明這個幹嘛來的？一個10%嘛，你就10%而已嘛。10%多？沒有，他60%-70%。啊，是什麼？是害羞。就知啊。20%是敷衍。哦，10%是不喜歡我，係咪啊？是不是不喜歡？就是德高望重嘛，怎麼敢呢？我這個小輩。你不如報我身份證出就算啦，報我年紀好唔好？冇一個我知我97年嘅。我98㗎，我上一期都咁講㗎。啊，所以咧，我覺得最大嘅問題都係你同埋嘉星。嘉星第一次見我就話咩10年女神，我20歲識佢㗎，咩10年女神啫，都唔知係咪呢個。咁搞到我好似同佢同年紀咁樣。佢咁講冇辦法啦，因為我哋做節目，可能好多觀眾唔知啊。嘉星有老花，唔好咁大聲啊！嘉星有老花。第二次咧就因為我一上車同你去拍嗰期節目，你就同我講啊，今日帶寶儀姐，寶儀姐憑乜嘢你叫我寶儀姐？一睇知我細過你啦，係嘛？係咩？又好似係咯。人哋嗰啲彈幕話叫咩寶儀姐，叫寶儀 BB 啊。寶儀 BB 喎，邊個咁樣叫啊？一嚟就叫寶儀 BB，我要落車啊！嗰時叫咩嚟㗎？我想翻屋企咁啊！咁下次同我哋講，全部見到寶儀都要叫寶儀 BB 啊，咁啊？係咪啊？寶儀 BB 好。就是啊。什麼叫就是？第一次這樣叫，怎麼可能嘛？做咩啫？你放做咩啫？做咩啫？唔得啦，錄唔到落去啦。飯我都唔想食啊！我而家好肚餓啦，我食唔落飯，我緊張。冇啊，就係第一次煮嘢食俾你食啦，第一次覺得，即係希望你會中意
中意啊，好正，咁啊，好正，好正。佢中意啲嘢食，中意我。嗱，真黑道。再見，得啦，我結束啦，拜拜。